Hello， 歡迎翻到嚟英匯劍擊嘅 channel。今日我會同大家介紹下劍擊服入邊唔同嘅部分。如果唔想錯過我哋嘅新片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， 撳埋隔離嘅鐘仔啦。首先係 jacket 或者我哋叫做劍擊上衣，係用嚟保護我哋嘅上半身，會配搭住一條劍褲。兩件都係用特殊嘅防護材料去製成，去保護我哋全身嘅安全。雖然件 jacket 係用特殊嘅保護材料去製成嘅，但係線口位都有機會俾劍刺穿，咁點算呢？咁所以我哋就有呢件 Very Beautiful Under Pressure 去保護我哋啦。可以見到胳肋底位置咧係一幅過嘅，咁當劍刺穿咗我哋嘅 jacket 嘅時候，都仲有呢件單袖衣去保護翻我哋胳肋底。然後係劍擊手套，佢有非常之厚嘅設計去保護翻我哋隻手。手掌位置亦都有特別嘅設計，令到可以更加好咁捉住把劍，而且有好好嘅握劍嘅感覺。但係通常我哋只會用我哋嘅持劍手去握劍，唔會兩隻手都戴實手套嘅。然後就係花劍同埋配劍金屬衣，用嚟標示我哋嘅有效部位。當劍手劈中或者刺中呢啲部位嘅時候，就會着紅色或者綠色燈。然後就係我哋其中一個最重要嘅保護裝備，我哋嘅劍擊面罩。佢用嚟保護我哋嘅前面同埋側邊啦，後邊係保護唔到嘅，但係佢有我哋嘅安全扣，令到我哋戴起面罩嘅時候就唔會跌落嚟啦。正係佢係因為保護住前面同埋側邊，保護唔到後邊，所以呢個係唔叫頭盔，你要記住面罩，英文叫做 mask。記得對戰嘅時候，我哋就唔好隨便擰轉身或者耷低頭啦，如果唔係你嘅後腦就會受傷㗎啦。各個劍擊服嘅部分都係為咗劍手嘅舒適同埋安全而設計嘅。希望今日我嘅介紹可以令到你了解多啲劍擊嘅裝備啦。如果中意呢條片同埋想知道更加多劍擊嘅資訊，就記得 CLS 我哋 channel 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。